大家好，我係 Joseph Chan。咁喺呢個影片裏邊咧，主要帶領大家去做一個叫做滿月嘅冥想。咁滿月冥想咁喺夜晚進行咧，效果真係非常之好。咁夜晚咧，咁喺夜晚去做呢節冥想咧，會減輕我哋會將我哋白天嘅壓力可以釋放出嚟，都非常之有幫助嘅。咁而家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進入一個滿月冥想環節。咁而家先揾一個舒適嘅環境，唔被打擾嘅地方坐低落嚟，安靜自己嘅心神。你要確保你所坐嘅位置係舒適。然之後，如果你哋係用我哋嘅耳機去聽我今次嘅冥想嘅話，效果可能會更加理想。好，如果安坐落嚟嘅話，咁而家可以跟住我嘅引導，可以慢慢合埋我哋嘅雙眼，先做幾次深呼吸，深吸一口氣，閉合至少2秒，然後將我哋嘅氣吐出。好，再嚟多一次，深吸一口氣，好，然後將我哋嘅氣吐出。好，容讓大家再俾少少時間，再做幾次深呼吸，直至我哋感覺到完全放鬆。非常之好，而家放鬆我哋嘅頭部，將我哋嘅白天所積壓嘅壓力釋放出嚟，然後放鬆我哋嘅鼻哥，放鬆我哋嘅耳朵，然後到我哋嘅嘴巴、牙齒、下巴。然後到我哋嘅頸部，而家請放鬆我哋嘅兩邊嘅膊頭，放鬆我哋嘅肌肉。當放鬆嘅時候，你會感覺到自己嘅肌肉由繃緊，慢慢變成放鬆，然後放鬆我哋嘅手臂、前臂，然後到我哋嘅手掌、手指，然後放鬆我哋嘅腹部，然後到我哋嘅屁股都放鬆。而家放鬆我哋嘅下半身，放鬆我哋嘅大髀，放鬆我哋嘅膝頭哥、小腿，最後將我哋嘅壓力流經我哋嘅腳跟、腳掌同埋腳趾，最後將我哋嘅張力、壓力從我哋嘅腳底陷入到一片柔軟嘅聖土。而家你哋嘅壓力已經被呢一片大地母親嘅愛吸納啦。你已經將白天嘅煩惱已經
拋諸腦後，逐漸輕散啊！好啦，而家係一個深夜嘅時分，你而家身處喺一個清涼嘅夜風中，你站在漆黑一片嘅一塊廣闊嘅草原上面，你向上一望，你見到一個皎潔嘅月亮。當看見呢一個皎潔月亮嘅時候，請你用內心去感受一下呢個月亮係點樣嘅，係乜嘢顏色？係圓嘅，定係半圓嘅？係明亮嘅，定係陰暗嘅？而家用我哋嘅內心注視呢一個月亮，你彷彿進入咗月亮嘅一塊聖土。當你用我哋嘅內心去感受嘅時候，你完全感覺到嗰份嘅寧靜、祥和、清涼嘅感覺。你用心去注視佢，你會越嚟越覺得我哋嘅內心同呢一個清涼、祥和、寧靜嘅一個氛圍包圍住。而家我哋嘅身體被呢一個寧靜完全包圍住我哋嘅身體，逐漸我哋嘅身體、我哋嘅肌肉變得好似羽毛、樹葉一般咁輕柔。而家我哋嘅身體兩臂嗰度伸出一對翅膀一樣咁輕散。當我哋用內在嘅眼睛去注視嘅時候，月亮嘅光線不斷照射住我哋嘅眼皮，然後呢一個月光嘅光芒流經我哋全身，不斷被呢一個寧靜、安寧、溫暖、清涼嘅感覺繼續去沉入去呢一塊我哋嘅身體。你猶如得到咗徹底嘅療癒同埋放鬆，白天所遭受嘅壓力、困難或者係人際關係中嘅創傷，就喺此時此刻沉伏喺呢一個光芒入邊，你已經得到咗真正嘅放鬆。而家就俾我哋沉醉喺呢段光芒裏邊一段時間。好啦，如果準備好嘅話，而家可以慢慢咁樣將我哋意識帶返嚟當下，然後準備好之後，我哋可以慢慢擘大我哋嘅雙眼。好，就係咁神奇啦！有冇覺得全身真係變得鬆咗落嚟呢？咁我哋冥想做得越多嘅話，咁我哋越嚟越感覺到我哋嘅身體嘅變化。希望大家聽完今次嘅冥想之後，希望大家真係瞓到一個好覺。好，大家下次再見。